我頂住見異思遷嘅罵名娶咗藍瓊英，人哋都話我老牛吃嫩草。36歲娶個14歲嘅小姑娘。57年我娶藍瓊英嗰陣，同黎婉華結婚已經15年。當時香港仲未廢除大清律例，男人有2個老婆唔算違法，我就靠住呢條律例，硬係將藍瓊英娶入門做二房。之後佢為我生咗4個女兒：何超瓊、何超鳳、何超霞、何超儀，仲有一個仔何猷龍。佢同呢5個細路都一直好得我寵愛。藍瓊英出身軍人世家，爺爺係少將，老豆藍建儀曾經喺廣州嶺南大學讀中文，後來考入黃埔軍校第7期，做過騎兵大隊長，仲參與過抗日戰爭。佢阿哥就係後來有澳門體壇之父之稱嘅藍華英。呢個喺嚴格管教下教出來嘅軍人世家千金，特別得我歡心，一直以來都係二房一家手握住家族最多嘅產業。藍瓊英入門冇幾耐，黎婉華竟然喺葡萄牙遇上車禍，昏迷咗成個月，醒返之後身體更加差。外界有好多猜測，話呢件事係藍瓊英做嘅，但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呢啲全部都係謠言，佢唔會傻到做咁嘅事。始終黎婉華當時已經冇任何威脅。不過講真，黎婉華出咗車禍之後，大房一脈就徹底衰落咗。而藍瓊英就靠住自己嘅手段，慢慢摸到家族嘅權力核心，成為我嘅左膀右臂。後來大仔何猷光同大新抱一齊喺葡萄牙遇上車禍過身，呢件事我心入面清楚，同藍瓊英脫唔到關係。當時何猷光因為我娶咗藍瓊英，冷落大房，一直好唔滿，仲想聯合黎家嘅人奪權，威脅到我同藍瓊英嘅利益。我當時只不過係授意藍瓊英，對佢做個警告，冇諗到藍瓊英竟然將佢趕去國外，仲搞出咗意外。但事到如今，一切都於事無補。大太太嘅獨子突然車禍離世，就意味着家族繼承人要重新洗牌，大房就咁廢咗，二房正式入主家族權力核心。藍瓊英可能係怕流言蜚語，亦想避免過於招搖，佢從來唔插手我嘅生意。不過佢安排咗自己嘅親阿哥去澳門幫我，仲成咗我嘅得力助手。又因為大太太喺澳門住，佢退一步決定留喺香港，大家各住一邊，都算相安無事。直到98年，因為4房梁安琪氣焰越嚟越高，引發咗2房同4房嘅罵戰。不過我事後大手筆，為藍瓊英重建渣甸山嘅豪宅，安撫下2房受傷嘅心。同時我仲俾咗澳門賭場嘅股份同現金俾佢。22年6月21日，藍瓊英因為癌症喺養和醫院離世，終年79歲。